第一呢個就係 Korea，呢個就係個影，呢個咧就係佢個形狀。咁呢個咧就係第二 China，咁佢係中國。呢個咧就係個樣咧就好似隻雞嘅形，係形狀唔係真係隻雞咁樣。呢個就係 Japan，呢個係乜嘢啊？係北海道，英文叫咩啊？你哋寫住咗，你哋唔識就去上網揾下，然後嚟到俾你聽。India 係最多人，有幾多人呢？有14.68億人，好多啊！最長嘅河係尼羅河，你有地球儀就睇下啦。佢喺非洲，你哋揾到試下揾啦。